何時忘掉絕領上領略活着美妙，山依舊心卻麻木了。相見兩翼風中折掉，現實命我放棄最美麗青鳥。你說過仲悠悠很重，深信是我去到結局扭轉苦痛，全憑着我意圖從未動，來日會高飛遠航，爭取天般壯闊光輝未來，終必發現腳下每步山與欲來。悲傷苦楚懊悔不需掩蓋，它朝化做熾熱，渴望着破曉的愛。此刻不必強忍淚流，這一次每滴眼淚伴歡笑再流，踏上世界最高處，傾出我所有，才查明在心裏力求，一生跟你緊扣。各位觀眾，呢場高達格鬥決賽循環賽終於進入中盤戰，各個選手都為咗擊敗對手而拼盡全力。而今日嘅重頭戲就係飛龍高達對新丹麥嘅人魚高達。不過喺戰鬥之中，塞彩斯將會因為命運女神編織出嚟嘅紅絲線而感到心跳加速，就好似遇到真正嘅人魚一樣。咁而家簡單揮托 ，Ready Go！ 放棄比賽，戀愛心驚驚，塞彩斯。嗰部就係新丹麥嘅人魚高達，就係我哋下一個對手，一定要攞清楚佢嘅實力。塞彩斯，如果你唔贏，少林寺就冇辦法復興噶啦。我知道啦，好啦，兩位師傅都冇咁啊。莉恩小姐，哇，係家姐啊，仲有大哥都喺度。哎呀，兩位都係冇視察敵情嘅咩？我覺得冇呢個必要。你喺度講咩啊？我點都算係你嘅作戰參謀嚟噶嘛。好啦，兩位，勝負已經到咗關鍵時刻啦，睇下係鬥牛士高達嘅必殺技紅旗招展啊！無論加幾多次都係咁勁，人魚高達會點應對呢？哇，太厲害啦！反超前啊！哇！中啦！唔怪係入到決賽嘅選手，動作真係好靈活噶。未必係咁簡單。雖然冇打得好小心，但係嗰部機體已經到咗極限，頂多再打多一場就係極限啦。咁樣嘅話，同飛龍高達嗰場比賽，佢真係搏盡老命去打喎。仲差少少啫，撐住啊！塞彩斯，你千祈唔好掉以輕心啊！咦，塞彩斯，你得嘅，係人魚高達定係咁高達？佢以為我會輸俾佢係咩？哇，好香啊！俾過我啊！啊！搞錯啊！呢度咁啊食咗渣嘅，竟然俾埋佢嘢計嘅我哋食，你想點樣賠償啊，阿叔？求下你叫放過我啦！佢真係仲用埋睇啲老土嘅招數啊！你哋唔好喺度血口噴人！我頭先明明見到你嘅武袋入邊嘅隻蟲出嚟。吓，你話咩話？生得咁靚女，估唔到膽量都幾大喎，真係笑死人啦，係咪啊？你有種就再講多次。都話住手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我只不過係一個路見不平嘅美少年，暫時就冇稱呼我啦。細路仔，唔好喺度多管閒事。
咁今日就暫時放過你哋先。Sir， 你同我記住，我哋係好記仇嘅，你走唔甩噶。同我記住啊！吹啦！咦，嗰個女仔咧？阿叔，你有冇事啊？真係多謝晒你啊！要多謝就多謝嗰邊嗰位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阿叔。我咁老毛病又發作啦，咁樣仲點做生意啊？係噶啦，請慢用啊！聽耐啦，你都冇食到啦。喲，係咁啊，係咁啊，耶！真係嚇咗我一跳啊！你係咪讀緊廚藝學校嗰啲嘅？差唔多啦。講開又講，我仲未問你叫咩名添啊！我叫蔡彩子。唔係啊，我叫陳竹林。竹林，呵呵，個名都幾特別喎。無敵嘅境界正喺度召喚緊我啊！叫我走先啦，我行呢邊啦。晚安啊，祝你今晚好夢。晚安啊，好夢。喂，竹林生你好啊！喺度嗰個阿叔嘅，佢哋暫時都唔使分開住。我都想再食多啲你煮嘅嘢食啊！即係話，咁但係聽日見啦。聽日見，我走先啦。太好啦，太好啦！你點解翻得咁遲噶？喂，哥哥啊，我今日識到個好有趣嘅人啊！啊，係男人。差唔多啦，係點嘅人嚟嘅？唔話你知啦。你好嗎？我喜歡你啊！我中意你啲西西時代賽事，你去咗邊啊？呢2-3日都冇見到你出嚟練功喎。少林寺嘅打氣團就快到啦。天星燦爛，笑着與你野河。到底發生啲咩事啊？你阿哥喺呢度有工作，所以你先一齊過嚟先。我爹嘅媽咪都唔喺度啦。我亦都係，我爹嘅媽咪都唔喺度，所以我一直都係同班湊大我哋爺爺一齊住。同爺爺一齊，雖然唔係親生爺爺嚟嘅，成日當佢係細路仔，真係煩死人。不過有人喺身邊擔心自己都幾好啊。我哋呢度嘅朋友，所以有時會覺得好寂寞。仲有我喺度，如果師叔路你唔介意，多謝你啊！你睇下嗰邊啊！幾時變到咁冇嘅？嘿，等我去打個招呼。喂啊，呢啲時候你識趣噶啦，係咩？原來係咁啊！
上面係有呢度嘅。啊，喺度啦，等耐噶啦。西西路，西西路，西西路噶啦，下一份係西西路嘅。你係如果我哋記錯，你係新丹麥嗰個飛龍高達嘅鬥士，點解你會喺呢度嘅？嗰個？咦？你係咪話佢仲未到啊？係啊，我仲以為佢已經冇咗呢度添。正午鐘先響起前，佢仲未到，就算棄權判佢輸啊！哎呀，連少林寺嘅大氣拳都攞埋啦！到底發生咗咩事呢？嗰個女仔，我記得係，喂，你係初彩仙嘅朋友嚟噶嘛？我有冇嘢想問下你啊？啊哈！聽住啊，千叔，呢個人係新中國嘅蔡彩仙，係我聽日嘅對手嘅。你講笑啫嘛？喂，接過嚟。你快啲話俾我聽係搞錯噶啦！原來係咁，佢發生緊乜嘢事？諗翻起嚟，嗰個細路都到咗呢個年紀啦。我哋掛住比賽，連呢樣嘢都差啲唔記得。不過我要去搵地翻佢，我覺得唔可以就咁算數咯。哇！我要去搵噶，真係完全都冇晒心機做噶啦。嗰個人我記得係而家即刻就要正式比賽咯。你明明知道點解仲喺呢度啊？千數咧？點解你唔去參加比賽啊？你係咪同情我哋？你覺得只要一打你就一定會贏，覺得輸咗嘅我哋好可憐。我唔係嗰個意思。佢為咗咩啊？人與高達嘅機體已經爛晒啦，如果再打落去整壞咗，你就一定要翻返去你自己個國家。呢個到時我哋咪睇得再見面咯。波高利啊！我真係非常之期待同飛龍高達一戰嘅。雖然大家都覺得人與高達係完全冇任何可能贏到飛龍高達，但我一個相信哥哥佢一定會贏嘅。投下嚟。我仲冇係邊個添？原來係嗰陣時嗰啲仔，唔好意思啊！而家嘅時間同你哋玩啊，快啲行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上次欠落我哋嗰筆數，我哋今次一定要你抵出嚟加倍奉還。呢班有貨，住手！呢場交由我哋接手。蔡斯，快啲去競技場啦！大佬、大姐姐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我哋行啦！想去邊啊？真係嘈死人啦！你哋嘅對手係我啊，高達！咁啦，無論邊個上場都得，唔使驚咁啊！我哋一個人，我哋有3個人，等佢見識下我哋咁厲害。我知道對付呢啲舊火，用一隻腳就夠啦。
次賽事到底能唔能趕得切呢？距離比賽正式開始只係剩得唔到2分鐘嘅時間啦。但係對手飛龍高達直到而家竟然都未有現身啊！如果再咁樣繼續落去嘅話，新丹麥代表隊肯定就會不戰而勝。而喺另外一方面，新中國少林寺助威打氣團而家嘅心情又係乜嘢樣嘅呢？得唔得請你過嚟簡單講兩句呢？又係咁，我哋少林寺嘅復興大計就真係長夢啦！阿彌陀佛，善哉！唉，請原諒我哋，呢啲都係因為我哋修行唔夠。由於呢場賽事嘅對手仲未出現，等陣等埋我。冇噶啦，冇噶啦，咁終於攞噶啦。唔好意思，等耐睇啊。彩絲，真係估唔到，你竟然係我個妹嘅男朋友，我都係啊。發夢都估唔到你竟然係思思嘅哥哥，就算你係我個妹嘅朋友，我係唔會手下留情噶，我都係咁話。既然係咁，高達格鬥，睇下我要喺呢場戰鬥入邊徹底發揮出人魚高達嘅所有實力。入咗水就係我天下，去啦！好快啊！好啦，擂台移到水底之後，呢場戰鬥入邊，飛龍高達完全冇還手之力，一直處於下風。高達嘅真正實力係喺水底戰啦，出嚟！見識到人魚高達真正嘅威力未啊？收聲啊！咩話？做喺邊度？邊啊？出嚟啦！你拎埋都冇用嘅。成功啊！細路，我打贏咗飛龍高達啦！勝利係屬於我哋，太好啦！我真係贏㗎啦！而家竟然只係得返一隻手喺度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等我睇下先嚇。為咗贏，你竟然連自己隻手都……因為你真係好強，我輸咗啦！飛龍高達我早後勝利，賽興做得好啊！蔡希，你做得好出色，多蒙哥，一場精彩決鬥。唉，睇嚟你始終都係要離開呢度噶，咁都係冇辦法嘅事。既然而家連人魚高達都已經徹底被毀壞掉啦，
事到如今都真係冇辦法啦，真係好對唔住啦。唔緊呀，你千祈唔好擺喺心上。見到你今日願意咁樣全神貫注咁認真同我打一場，我心裏邊真係覺得非常之開心。差唔多係時候啦。好多謝你為我做咗一切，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你。菜啊！其實諸行無常，成者必衰。人邊度有可能長生不老，永遠都係細路仔咧？我哋一直以嚟由始至終都將蔡彩希當成細路仔，又或者話我哋真係由頭到尾都錯咗都唔定。我同你約定，我一定會睇到冠軍，圍住我視線。同境搖曳星光映眼淚，迷痴迷戀想念你，無聲流淚只因失去你，奇蹟夢中輕輕飄遠，盼會再見你身影，感情為何忘不掉甜夢裏，愛在風裏飛，懷念你和夢抱擁，夢境醒覺了，無痕回望晚空，夢中的你在哪兒不知道，只知道人在夢中愁緒添心痛。皆さんお待ちかね。ドボンに新たなるライバル出現。その名はアレンビー・ビアズリー。無敵の選手として育てられた彼女は恐るべきバーサーカーとなってドモンに襲いかかってゆくのです。機動武闘伝 G ガンダム美少女ファイターデンジャラスアレンビーにレディー